阿 Bob、Mary、Peter、Tom、May、John， 上個禮拜你哋都介紹過自己啦。咁到底我而家同緊邊個講嘢？呢個問題唔重要，最重要係我要點樣先可以離開呢度。下星期會有個 test， 如果你 pass 咗就可以離開呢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好驚啊！請問我點樣先可以走啊？你都唔係我哋嘅人，點解我哋信你啊？而家係你幫醫生去韞住我哋啊！你留喺度係因為你有病。你咪真係醫生嚟㗎？你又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咁你話俾我知你係邊個？我梗係知啦，你廢話少講。銀河唯一的秘密，天際最強人物。志氣朋友，世界忠實。醫生，我信你啊！點樣先可以走啊？你唔好再嘥我時間，有咩你快啲講。好笑啦，有戲睇啦！唔好繼續留喺度啫。你做咩唔出聲啊？出聲啊！咁點啊？係咪冇辦法啦？留低手，東一隻西一隻，東一腳西一腳，乜喺度？你哋全部同我收聲！你想走嘛？同我合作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係邊個？Daniel， 歡迎你返嚟 ，Daniel。等你好耐啦。Hello Daniel，Dr. Chan 啊，你今日覺得點啊？幾好。